完成咁刺激嘅活動之後，梗係要去食嘢醫翻飽個肚啦。呢間店啊，已經連續3年獲得米芝蓮推介，佢哋主打嘅係涼野菜啊。餐廳嘅環境有現代感之餘，仲有馬來西亞傳統復古元素，營造出家一般嘅溫馨同埋充滿文化氣息嘅氛圍。而家呢，我哋嚟咗呢一間呢叫做 Lima Pulo， 係50啦，係食涼野菜嘅。咁嗱，我媽咪係涼野啦，所以我對於涼野菜係特別有呢個情懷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喺我面前呢碗呢，就係涼野叻沙啦。涼野叻沙，跟住呢一碗呢，就係蹦爹雞，係啦，我最叻煮嘅。跟住呢個呢，就叫做 Roti Jala， 佢唔係我哋平時食嗰啲印度餅啦，咁佢係用即係咁樣慢慢咧去畫圈咧畫出嚟嘅呢個 roti。跟住呢個就咖喱雞啦，咁呢個咧就好特別噶啦，呢個我哋叫做臭豆啦 ，sotong petai 臭豆炒魷魚啦。好，我哋開餐啦，喂！哎呀，差啲漏咗呢個秋葵啊，點上佢哋嘅 homemade 自家醬啊，真係好好味噶！最後當然唔少得飯後甜品珍多冰啦〜